咁今日同大家講咧就係冤親債主啦。嗱，其實每一個人都會有冤親債主嘅，視乎佢係多與少嘅。因為其實我哋咧係唔止三世嘅，我哋有成30幾萬世嘅我哋嘅靈魂，所以咧每一個人咧嗰個嘅冤親都會唔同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已經中咗以下呢幾點嘅話，就係代表你嘅冤親會特別多啦。嗱，第一啦就係啦，你經常儲唔到錢啦，你可能明明儲到錢，你都會有突如其來嘅嘢要去使費啊，令到你儲唔到錢啦。另外啦就係啦，冇貴人運啊，你硬係覺得好多時你係好有能力嘅，但係就係往往欠缺咗一啲貴人嘅提拔。另外一點啦就係你往往求姻緣嘅時候都唔多點啊，往往都係遇到一啲爛桃花啊、渣男渣女啊，又或者你好中意嗰個你撲心撲命嘅話，就偏偏佢就對你最差嗰個。呢一啲都係一啲比較爛嘅桃花。仲有最後一點啦，就係唔知點解成日覺得好嬲啊，個人好執着啊，或者聽到一啲嘢、一啲是非啊，你就會好嬲，同埋同自己過意唔去啊。其實呢一個嘅能量係會影響到你好多運氣，因為當你一有呢個能量起嘅時候，佢就會同你其他嘢會糾纏起嚟，就會令到你個運硬係上唔到去，就算上到少少又會捉翻落嚟。所以咧，如果冤親太多嘅時候咧，其實你行嗰條路去，無論你嘅人生啊、你嘅感情啊、你嘅財運啊，都係會有好多阻滯㗎。嗱，如果你哋想知道點樣化解呢一個嘅冤親債主嘅話，你哋可以留言俾我，我就會答你哋㗎啦。